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我哋 Litmus 打班同其他中心有咩分別。好多時一間中心有1至2部靚機咧，就幫客人打班㗎啦。但係我哋有多部唔同嘅光學儀器啊，加埋要值500萬㗎。你可能問點解需要用咁多部儀器嘅呢？其實唔同嘅班咧係需要用唔同嘅儀器先有較好效果嘅。而且好多人都係混合咗唔同嘅班㗎喎，所以有足夠嘅儀器咧先至可以對症下藥嘅。就算係好容易清除嘅雀斑啊，都有好多種唔同嘅打法嘅。例如用 Pico 皮秒或者係1064立秒，可以用打結焦嘅方式。如果唔想起焦咧，亦可以用 M22，只會起一層薄薄嘅咖啡渣，而反向風險咧亦比打結焦低嘅。如果唔想打結焦又唔想起咖啡渣咧，就可以用 Pico 嘅皮秒或者係1064立秒慢慢掃嘅方式去打㗎。但要打多好多次先可以清到嘅。如果係荷爾蒙班咧，我哋唔建議用 Pico 皮秒或者係高能量1064立秒嘅。要用毫秒。例如 M22、XLV、XLV Plus 呢啲嘅溫和打法。如果係拳志嘅話咧，打法就同荷爾蒙班剛剛相反㗎。要用 Pico 嘅皮秒或者高能量嘅1064立秒嘅猛火力打法嘅。我哋唔止喺儀器上有分別啊，而且我哋更重視咧就係皮膚分析。每次打班前咧，我哋都會花大量嘅時間用儀器詳細皮膚分析嘅，確保準確判斷色斑嘅情況。而且每次我哋都會評估上一次嘅效果，需唔需要轉換打法咧？咁樣做就可以盡量避免客人浪費時間同埋金錢㗎。除咗儀器同埋專業嘅皮膚分析之外咧，我哋仲會配合我哋嘅自家研發技術嘅。可能你打過 M22，但可能你從未聽過 M22 嘅 AOPD 打法嘅。因為出面大多數打 M22 咧都係用緊原廠預設一式一樣嘅 OPT 打法嘅。其實 M22 仲有另一套進階嘅 AOPD 打法嘅。要自己調校治療參數呢啲嘅個人化打法，即係我哋提倡嘅自家研發技術。就連 M22 原廠都認可我哋係全港極少懂得操作 M22 AOPD 嘅醫美中心。如果用 M22 原廠預設嘅一式一樣 OPD 打法打雀斑咧，打多次都未必能清除啊！如果打荷爾蒙斑咧，亦難有理想效果啊！如果你有色斑嘅煩惱，喺出邊打嘅都冇效喎，又或者唔清楚自己係咩斑，亦都唔知道自己應該用咩儀器最合適啊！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做免費嘅皮膚分析。